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就揸140P，係啦，我90 level 啱啱揸完140就有嘅，我冇揸140、240啦，都有就唔知點解啦。最快都係依間啫，依班最早，揸依班啦，我應該幾多人下嘅，咁我用依架啊好啲，用11.3。今日我咧就唔打曲啦。我今朝早先揸完370A 啫，依個就係我個名啦。車飛好似唔係咁好。麻煩燈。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140P 號線，前往長島碼頭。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 140P towards Long Island Ferry Pier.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. 下一站陽光鐵路站。Next stop Sunshine Railway Station. 架車就唔係好掂嘅。呢度啲 WiFi 就好似唔係咁好，一開車係咁撞啦。校返好啲速度咯，好似好慢咁。呢個又大返啲啲。
如果大家有啲曲上網買嘅咧，記得留言。就咁啦。呢架車編號係1005，得個13個站嘅啫。下一站但我都唔知點解好似多咗啲。 Next stop, Central Hospital. 呢架係140-145P 嚟嘅，同埋呢架車好似慢咗啲，同我邊有架逆線嘅，逆線車啦。嗰個人咧就唔知乜事。個 WiFi 真係冇電喎。我之前用開好好㗎，依家佢壞壞地成架車。應該 WiFi 真係唔係太好。已經第3個站啫，唔知點解揸咁耐，架車唔係咁好揸，應該揸單層嘅先。硬定架車都冇咩人嘅好似。Next stop, Langford Place. 應該去南環灣。架車好似壞壞地咁，架車壞咗，架車縮縮地喎。車乜事啊？今日架車乜事啊？今朝個揸單層冇問題啊。喂，轉唔到嘅。喂，740轉到喎咋 ？WiFi 唔係咁好，垃圾車，真係唔係咁好揸喎。用殘咗第一架車，要退役喎。幾多人下而家？唔知上得太慢啦，啲人真係。個車又咁垃圾，唔知點解我係俾個機會佢。條車有個轆壞咗，冇啊，冇啊，架車有好多人添。咁我下次用單層得噶啦，飛晒站，幾舒服。經過摩站嘅呢度要，冇咩站景，梗係唔係啦，係好多站景啊！
點解140P 去咗咁多站嘅？冇乜大關，我起碼都唔識到好多。我哋又唔再繼續，就係喺嗰度長隊打一個圈。我要唔直接轉咗就直行，唔直接轉咗啊，就直行呢度啊。其實兜咗個大圈。所以終於點解可以有13個站？不過正常都有21個站啊，40。如果啲人應該見到140同140P 邊個發出快出，見到應該就會打邊架啦。陽光群嗰啲人應該就係咁。點解開咁慢嘅？定係140唔好再揸依架？你依架車係啱啱揸完嘅，冇唞過咧，入邊喺度。唔係依架車有鬼啊！撞咗斜嗰睇。我想喪標，喪唔到啦而家，喪標唔到好慘喎而家好似。下一站強山街市 A 零，陽光大學門口。Next stop Johnson Market A05 Sunshine University Southern Campus。我想快啲放工，13個站，我唔想揸。我重陽節應該會拍墳場路線，兼賣曲。而376S 我會賣公幹，再賣曲。不過應該有啲貴啊，佢有山頂探索好多曲㗎喎。下一站新紀元中心 Next stop Game Centre。架車真係唔係咁好。今次係我首次完成咧，應該有5個陽光。仲要咁多人，好心用嘅單程。如果唔係，如果唔雙層應該係唔會頂嘅，但係都幾滿下落嚟嘅，都幾滿下咯啲人。已經要企啦，已經要企啦，滿咗，滿咗，咁快滿嘅，淨係140都唔滿，應該滿咗啦嘅車，埋多1-2個站應該滿㗎啦。呢個最後一個站啊，係啊，呢個最後一個站嚟㗎應該，嗰個應該有人搭嘅。嗰度有個140博坎咪幾好咯。
如果總帶喺國際碼頭度啊，白快點解啲嘢乘客可以上咁慢嘅？爆機㗎咯，我覺得唔叻爆機㗎咯。玩咗半年咯，我玩咗半年啫喎，我玩咗半年嘅啫喎嚇，我玩咗半年嘅啫喎，其實我玩咗半年就差唔多爆機。同埋點解阿車咁醜樣嘅可以？同埋個怪曲喺度，唔知乜曲嘅。打退咗。呢一個係101987653210嘅曲啊，就係咁嘅。都 OK 嘅曲。呢個就係而後邊呢，我想嗰啲新嘢。呢個一個近返車先。頂閘，我哋成功喺月光島頂閘嚟走，離開啦。不過遲咗6分鐘啊，行超過一半嘅啦，我哋啱啱。向直行得唔得？咁你直行唔行嗰條？要開太快嗰條落街。西區海底隧道轉車站，月亮灣站。Next stop, Western Harbour Tunnel Interchange. 我行上路。我都幾識揸。我連中環西同海怡島都識去，係唔逆線嘅海怡島，但係要卡車入去。好多曲都知嘅，其實。喺呢度好行啲。雖然呢度有紅綠燈嗰個安全帶唔夠，我就照衝。呢度都有路線圖㗎，我唔知點解呢度可以有路線圖啊！佢都可以教你揸車。我哋就到北環嗰邊轉車站，北環站天際塔㗎啦，我哋。
然之後我哋飛咗北環轉車站嗰啲站啊。好奇怪架車，奇怪啦，真係。車尾係唔同廣告嘅，記住。翻側啊！翻側嘅就可以。唔好意思到翻側咗架車。我架車就卡住咗，依家唯有係咁嘅啫。我哋跑步唔用步行。我架車係有啲問題㗎，你記住揸慢啲啊！大家各位觀眾，我架車就咁應該要推入㗎啦，佢個臭同埋佢咁臭。行到啦，喐緊，喐緊啦，行到啦，係啊，搞一陣，捉到啦，撞車唔緊要，捉到啦，順利完成今次嘅嘢，行到啊！如果話車應該要報銷嘅，揸埋呢次。係啊，永遠懷念啊！應該要。如果有人見各位觀眾，如果係見到依架車，你揸車咧揸用 FT 款車揸到依架車，睇下佢有冇壞嘢，同埋架車係咪咁垃圾。我懂，呢個車應該唔應該喺呢個世界度存在。而我咧就覺得係一嚿嘢，你咪係知係咩？係屎，係啦。同埋如果喪標可以白字唔夠眼嘅乘客係可以落車嘅。其實有人撳落車啊，快啲撳鐘啦，唔可以同你報銷得㗎喎。或者如果你唔心急，如果係好心急，我可以即刻行返月角隧道。唔係啩？咁快有人落車？你3個4喎你！我都唔好想俾你落車㗎，我都唔好想俾你落車㗎，全部去長島得唔得啊？去長島或者海濱長島或者彩色匯，其中一個站想落車嘅彩色匯咯噃。係啦，到站開門，開晒啲門。佢咧又真係好煩嘅，想要咩先？行啦，長島中心，下一個站係。下一站長島中心 ，Next stop Long Island。長島中心應該一落橋嗰個位，好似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好似好耐以前揸過個每日挑戰喺嗰度。
定唔知乜啦。反車啦！反車啦！報銷啊！報銷啦！報銷啊！站長話點解車頭咁凹嘅？落得去。架車問題唔係我問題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下一手呢架車應該退役㗎啦，要準備退役。有冇人衝出馬路影相嘅？咁垃圾，影埋佢就劏㗎啦佢。呢啲波係報銷，整多架電嘅，應該 AED 喺嗰度。拎下 Scania 啊，8900嗰度冇啊，到啦應該。咁終於到長島嗰邊啦。喺呢度，我唔想再揸。依家變咗7個2啦，平咗啲。依家就喺長島自轉一圈嘅啫，喺長島自轉一圈嘅啫，依家淨係。希望長島嗰邊係冇人搭啦，因為我唔想揸。同埋嗰度有25號係搭返長島嘅，你哋同埋25號係平過依家140P 嘅，除非你係鍾意140P啊。我都係啲特別班次嗰啲嚟嘅，繁忙時間路線係晏晝先有㗎，係夜晚繁忙時間㗎。但我揸車今日係星期日嚟，公眾假期，咁我應該放假，但又唔係喎。我揸埋呢個又可以完成一個每日任務，咁呢度應該有過百人嘅啦，起碼都。唔知個咩地方嚟嘅，應該到長島啊！因為大家陣間 show 個圖畀邊度係長島碼頭，我呢個係屈大灣嘅，真定特反應該轉右邊嘅，轉嗰邊係咪？咪轉左邊嘅係，唔知點解啦。
可以創作呢條路線嘅人咧，就應該唔係好得快，我覺得。即係兜多個圈方便啲人落客嘅啫。係啦。其實長島碼頭係嗰邊嘅啫，見唔見到？嗰粒紅色點嗰個位箭嘴，但我哋咧就被逼咧兜個大圈，好似140咁去上邊。所以呢條路線係設計嘅問題錯咗，應該有啲。但佢又唔經文化中心，行嗰笪好少行嘅路，過去行嗰條海嗰條邊條路。呢條路線規劃係奇怪啲，兜大彎啲，應該唔見啲人嘅。喺入邊係咩地方見唔到？除咗車頭啊，同埋下一層車頭啊，同埋上層車尾嗰啲地方係見到嘅啫。淨係見到玻璃，連嗰啲門都係廣告遮住晒。我梗係冇必要就買呢啲曲啦。下一站至家坊同美國彩色匯。Next stop, I Home, Iris Point Station, Rainbow Centre。我部平板電腦都冇咩電，要充電。邊度唔知點解唔停紅美國啊？不過唔停紅美國都係一件好事嘅，快啲。不過咁少個站，我想問啲人係點揸車嘅？不過唔少過46都起碼8個站。不過乘2嘅就少啲，好似係8個站，唔知7個站啊，唔係好記得，因為我都唔好似之前揸過好多次，呢排咧就冇揸，就係等佢每日挑戰先揸到46啫，其他時候我係唔會揸。佢試用過好多次試人特見嘅46專門係用，我都唔想好閒啫喎，咁叫啲人喺度落晒啲客咪得咯，叫啲人落啊嘛，喺度落叫啲人，咁多少咋？幾多人啊？唔想揸真係。真心唔想揸。
已經錄咗35分鐘咯，點解可以錄咁耐？我揸405，我依邊都係40分鐘揸，30分鐘揸完咯喎。點解依架明明少賺好多？大架車垃圾咯，應該係。仲要話呢個唔係寶貝啊，真係130米啫，你識行嘅應該。應該啲人落晒㗎啦，應該大部分啲人落晒㗎啦。大部分人落晒，我可以繼續行啊！唔係勁104啊！我點解可以揸到咁慢？架車廢到爆炸，唔想揸我啲。同埋點解依家咁慢都有人載我？之前好中意打機佢哋，呢啲人唔食個飯未有我入嚟啊！3個好友喺度打，104嘅一個人，我呢就90。我仲揸5厘爆機，不過好多路線我都未揸，240都未揸，270A 嗰啲我都未揸。270係點嘅 ？A 係點嘅？點解呢度有人搭嘅咧？可以 Thank you。上完未啊？應該上完㗎啦，3個都完。Thank you。差唔多到5站啦，停多一個站呢就到5站。架車呢就報銷㗎啦，停多1-2個站就到5站，架車就可以報銷。我想快啲揸完，快啲收工。我揸幾個？100幾個已經揸咗。
我撞咗啊！頂！大家請等25啊！如果睇到相，我唔想再上啦。拜拜。唔好怪7個2嘅，唉，大家唔想賺錢啊，係想蝕錢多啲喎，因為蝕錢真係幾好喎。我諗咁多人咪去長島碼頭啊？喺個站落㗎，啲人除咗喺個站落，冇咩好地方啊！一個站喺邊，長島海濱長廊喎，下一個站係長島海濱長廊啦，冇咩好地方去嗰度，其實冇咩地方去嗰度，長島海濱長廊。點解你哋全部喺？其實係國際碼頭你哋應該喺長島中心落再行嘅。架車垃圾，我唔想揸，不過差唔多到總站，點都要捱埋去。我希望一陣間唔兜錯路，我都唔會行入去嘅，嘥晒我啲時間。我好耐以嚟都冇行過呢條咁行出邊嗰條路。急剎啲嘢，我冇轉彎，點解要轉彎？我冇咁轉彎，我係轉嗰邊喎，唔係轉翻嗰邊。唔係依個時間卡車啩？即係依個時間卡車喎！唔想揸啦，救命啦！哎呀，轉翻啦！終於落返嚟。乜嘢嚟㗎？140嚟㗎，不過唔緊要，不過140T嚟㗎喎，勁過好多。停喺度140嚟㗎，唔會係71嘅。我知去長島嘅定係去長島㗎？有樣嘢開定後門俾你啦。睇下個車有幾靚，不過哇，啲人真係喺度啊，300啊佢，冇企喎應該有。
喺度行街嘅，行街你唔好喺度啦。呢度真係太多人落咯，呢度真係。上層呢啲人應該落晒㗎啦，啲人。啲人上層又冇咩行，冇人落㗎啦。睇樓梯有冇？應該就幾多人下㗎啲人，不過清吉晒我哋個清。咁多人喺牆度嘅。喂，做乜啊？嬲我啊！啊，依個咪幾好咯〜烏冬雜路熄燈，我熄燈嘅原因到咁陣咯，可以報銷啦！我哋架車。下一站長島碼頭 ，Next stop Long Island Ferry Pier。要轉過嗰邊打下燈。玩燈。我唔想再揸。得到我最快嘅速度。連架車都報銷，我就開最快咁急停佢。架車又唔係咁垃圾，佢爆咗佢算啦。咁先好啊嘛，咁先正常啊嘛，速度解鎖。呢啲先叫做真正嘅速度解鎖。到咁站係要交監啊！報銷啦！我大聲嗌，站仔我報銷啦車！架車卡住咗啦，到咁陣嗰時就。整走晒你啲嘢。下一站長島碼頭 ，Next stop Long Island Ferry Pier。到咗啦。快翻佢哋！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。各位乘客落車，謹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。多謝乘搭陽光群島巴士。係啦，我哋喺呢度就揸完啦。
大家喺呢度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埋 like and share， 同埋介紹俾你多啲嘅朋友。如果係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同埋俾個 like 啊！拜拜。